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一起正教。今日係我哋呢個系列嘅最後一集。今集我哋會分享點樣陪伴內心受傷嘅小朋友。如果你都覺得呢9集嘅教養心法幫到你，或者想撐住我哋呢個頻道，請你點讚、分享俾你身邊嘅家長朋友。你哋嘅支持係我哋製作內容嘅最大動力，多謝大家。老師嘅解碼，正向教養，辨識錯誤目的。有一位小朋友叫做瑞奇，佢因為幼年早期生活唔係咁穩定，心入面充滿焦慮。喺學校，佢表現得非常之有攻擊性，甚至會專登推跌同學。一般大人見到，第一個反應一定係好想罰佢。但係喺正向教養入面，老師會先睇下冰山底層嘅真相。呢個工具叫做辨識錯誤目的。當小朋友去到極度灰心嘅階段，佢哋嘅行為目的往往係會報復或者自暴自棄。我哋要學識點樣睇小朋友嘅微表情，觀察佢哋，你就會發現瑞奇嘅攻擊並唔係惡意嘅挑釁，而係因為佢覺得自己好無能，好唔安全。佢心入面其實係諗緊，反正都冇人鍾意自己㗎啦，做乜嘢都冇用，不如試下整痛你哋，等你哋感受下我嘅痛。佢係用傷害人嚟反映佢內心極大嘅痛苦。正向教養工具：先連結，後糾正，認同感受。我哋面對呢類成身都係刺嘅小朋友，首要嘅正向教養原則係連結先於糾正。我哋唔可以再用大道理去壓制住佢，又或者逼佢即刻認錯，因為佢個大腦已經處於逃跑或者戰鬥嘅防禦狀態。我哋要用返第一集提過嘅工具，去認同佢受傷嘅情緒。咁家長可以點樣喺屋企做呢？有一個場景，當小朋友發緊脾氣，撕爛畫紙，或者掉爛玩具，我哋與其大聲鬧，你做咩破壞啲嘢啊？你可以慢慢行過去，踎低身，平視佢嘅眼睛，用溫柔嘅語氣講：我見到你而家好嬲，好難受，整爛晒啲嘢，我都覺得唔係咁開心。無論你有幾嬲，我都會喺度陪住你。記住，我哋呢一刻要做嘅係令佢感覺被接納。當佢覺得原來有人明白我，有人唔會放棄我嘅時候，佢先至可以由失控嘅情緒大腦慢慢返去理性大腦。正向教養工具：拆解步驟。對於嗰啲已經自暴自棄，覺得自己乜都做唔到嘅小朋友，我哋可以用一個急救工具，就係拆解步驟。我哋將任務拆細，細到佢今日甚至乎而家呢一刻一定做得到，作為信心嘅開始。例如，如果小朋友覺得功課好難做而放棄，我哋唔好要求佢一次過做晒，而係話，我哋而家不如淨係完成咗第一個部分先啦。同時間喺進行緊呢個拆細步驟嘅時候，我哋唔好批評小朋友，反而將焦點擺喺佢嘅強項度。咦，你都做得幾好喎，我哋繼續啊！當佢完成咗嗰個小嘅步驟，我哋就用第6集學過嘅描述性鼓勵去肯定佢。當佢重新體驗到微小嘅成功感，佢先至有勇氣去修補同其他人之間嘅關係。
最後喺呢度想送俾大家一句說話：你對小朋友永不放棄嘅信念，就係照亮佢哋穿過迷霧嘅嗰道光。瑞琪同埋 Hannah 嘅轉變話到俾我哋聽，只要有人願意穿透嗰道憤怒嘅外殼，睇見入面嗰個焦慮但係充滿潛能嘅小朋友，奇蹟就會發生。多謝你呢9集以嚟嘅陪伴。如果你有邊一集都覺得係幫到手，又或者你用咗邊個工具，見到小朋友有微細嘅轉變，我都好希望你可以喺下面留言話我知。記得訂閱呢個頻道，撳一撳個鐘仔。正向教養從來唔係一套完美嘅公式，而係一場關於愛、尊重同埋同理心嘅旅程。照顧好自己，先可以照顧好小朋友。我哋喺愛同埋連結嘅路上再見啦，拜拜。